咁啊，琴晚咧夜期其實都去過23,000㗎。咁啊，當然及後就因為咧呢個就美國聯邦政府啦，裁定呢個特朗普嘅政府徵收呢個解放日關稅咧係屬於越權嘅行為。咁啊，所以令到嗰個恒指又抽翻上去，因為呢個利好消息，咁啊會持續上升嘅。相比起美股之下咧，嗰個升勢就稍為微弱少少。都想同大家講講啦，關於呢個關稅嘅問題咧。咁啊，點解咧突然間就話佢係越權違憲咧？咁啊，因為咧其實本身咧特朗普咧就加徵呢個關稅咧，佢就係引用呢個 IEEPA 嘅國際緊急經濟權力法嘅。要引用呢個權力法咧，就一定要宣布喺呢個國家嘅緊急狀態嘅。咁但係其實大家都知啦，上個月4月份咧，其實都唔係話有啲咩特別嘅緊急狀態。咁所以咧，聯邦法院咧裁定其實佢有一個越權行為啦。咁啊，因為美國咧不嬲都係一個三權分立嘅。今次嚟講咧，就係特朗普有少少越權嘅行為啦。咁啊，變咗嗰個市咧就係因為呢個消息就反彈咗上去啦。咁啊，除此之外咧，見到咧開始咧都有啲資金去部署翻。咁如果你話因為佢越權嘅行為令到佢之前新增嘅關稅措施都係否決咗嘅話咧，咁有機會咧就開始咧就慢慢再步上去試翻去24,000呢個水平噶啦。